花飛魚好香。咩啊你？繼續努力。快啲種啊！嗱，你知唔知而家呢個咧係玩緊咩國家嘅？釣緊嘅魚？日本。係一個咩節日嚟㗎？係一個番茄節。你頭先咧畢緊嗰啲係咩嚟㗎？藍莓。係咩國家啊？呢個？日本。你就要用呢個磁石推呢一架車，但係呢個磁石唔可以掂到架車。請問呢個係咩國家嘅遊戲啊？芬蘭。芬蘭？咦，你係咪芬蘭人嚟㗎？咁標準嘅你。國際文化嘉年華，抗疫堅毅創未來，呢個就係我哋北角衛理小學希望用歡樂嘅學習、同學嘅分享、愛心嘅傳送，我哋一齊將北衛去咧宣揚開去，將呢份愛咧係啦嚟到咧去讓周圍嘅人社區都感受得到，就係我哋今日活動嘅目標啦。係思美困唔困難啊？思美絕對唔困難嘅，因為大家都係食家。咁咧，我哋救世軍咧學校參加咗我哋抗疫校園嘅計劃啦。咁我哋嘅學校嘅家長義工都成為咗抗疫大使，希望咧可以學校入邊宣傳關於家庭抗疫力嘅信息俾到大家嘅家庭。咁咧，因為今年我哋嘅投票咧改咗，咁我見到好多班同學仔咧為咗自己嗰班爭取啦，佢自己做咗好多嘅宣傳單張，去周圍貼啦，或者人肉宣傳啦。我見到同學仔個投入啦，係啦，為咗自己嗰個嘅作品嗰個係啦成功感啦，我真係好欣賞、好感動。記得投唔啲，就唔係。